第62課第19題，咁就有位學生呢，就喺個實驗室入邊去分離翻葵酸同埋二乙醚嘅呢兩隻物質呢，其實佢哋係有機物質，而且呢，佢哋嗰個極性相對上都比較低嘅，咁所以呢，佢哋係一啲互溶嘅液體，咁所以我哋要點樣將佢分翻做兩層去分離翻兩隻嘅液體呢？嗱，咁同學要小心啲，就係雖然話佢哋而家係有唔同嘅熔點沸點，但係唔代表我哋呢係可以直接用呢個分流法去分離嘅。尤其是如果佢哋嗰個沸點唔係相差得好遠嘅時候，嗱，咁所以呢，佢下面就用咗乜嘢嘅方法呢？其實就係講緊將嗰個混合物同一個NaHCO3 去搖混，咁然後咧就分翻一個水液層同埋有機液層。咁其實喺呢個部分嚟講呢，基本上我哋都知道啦，佢就係使用咗液萃取法，咁就透過呢一個 NaHCO3，佢令到葵酸呢去同佢去做反應，咁而形成咗一個水液層。咁其實呢個反應呢，大家以前喺中四都學過啦，其實就係講緊酸同埋一個碳酸氫鹽去做反應，咁自然呢係會可以產生到鹽啦、水啦同埋二氧化碳嘅。好啦，咁當然啦，今次我哋產生嘅鹽係啲乜嘢呢？其實就係講緊喺個碳酸氫鈉入邊呢，咁就仲有個鈉離子啦，再加翻呢個葵酸，當佢嗰個氫離子，即係佢同嗰個碳酸氫根離子做完反應之後呢，咁佢自然就會剩低咗呢一橛碳鏈，冧埋個 COO 負呢個基團嘅。咁所以呢，嗰隻鹽其實就係啱啱我哋間低呢一個部分啦，疏酸個位去到 COO， 跟住再駁埋個 Na 值。咁當然點解我哋要做一個步驟呢？其實啱啱都有提到，就係要將個葵酸呢轉化咗做葵酸鈉，而葵酸鈉呢，佢嗰個水溶性呢係高啲嘅，因為呢其實佢係變咗係帶有離子啊嘛，自然呢，佢就可以令到原本係互溶嘅二乙醚同埋葵酸呢就分咗做兩層啦。咁二乙醚呢，就係我哋啱啱所講嘅有機液層啦，咁而葵酸鈉呢，就係連同埋嗰啲多咗嘅 NaHCO3 呢，咁就變咗做一個水液層嘅。所以第二個 point 呢，就係針對翻我哋啱啱講緊最終個結果，就係會有兩個液層出現。好啦，咁而我哋要進行呢個液萃取法，即係我哋要將呢兩個液層分離嘅時候呢，當然就唔係就咁喺個燒杯度做啦，而係要用到分液漏斗。咁咩係分液漏斗啊？雖然呢喺課堂未必有機會俾大家用到，咁但係呢，其實佢就係一個咁嘅裝置啦。咁就入邊就去裝我哋要分離嗰兩個液層，咁而下面呢，亦都會有一個活泉呢，咁就俾我哋可以將下面嗰隻密度高啲嘅液層呢，可以去提取到出嚟嘅。然後到 D 嘅部分啦，就係講緊步驟4。咁我哋睇翻上面嘅部分啦。咁其實呢，我哋講緊仲有一個步驟3嘅，就係呢將個 HCl 加入咗去個水液層，產生白色沉澱。其實呢度係發生咩事呢？就係我哋將呢一隻葵酸呢去酸化，因為我哋加咗 HCl 落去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會將呢個 HCl 當中嘅 H 正呢就會取代咗本身喺一隻酸鹽入邊嘅 Na 正。所以就會產生翻葵酸同埋個氯化鈉嘅。咁所以呢，其實呢隻白色沉澱就係我哋所講嘅白色沉澱。咁其實喺上邊呢都有一啲資料係俾我哋可以睇到嘅，因為呢，我哋知道葵酸佢熔點係31.9度，即係話呢，如果佢係處於喺一個室溫即係25度嘅環境之下呢，其實佢應該係屬於固體嘅。咁所以我哋翻去下面嗰度啦，咁點樣收集翻呢隻白色嘅葵酸嘅沉澱呢？就係利用過濾法啦，咁提取翻類似上面嘅固體呢，咁就 OK 啦。今次就調翻轉頭係唔要個濾液嘅。